大家好啊，我係 Protea 嘅 Cedric 啊。今日咧，我會同大家 share 翻我哋點樣可以好簡單、好快咁樣咧，可以做到用 WhatsApp 咧上載商品嘅喎。咁因為咧好多商戶都會同我哋講，可能我賣女裝嘅，我係唔賣精品嘅。咁其實咧，我每一次嚟貨咧都會比較大量啊，咁逐個上咧可能有少少吃力。咁所以咧，我哋就有一個 WhatsApp 嘅上貨功能咧，可以好簡單，影張相跟住打幾個字咧，就可以上載到商品㗎啦。咁同埋咧，我哋仲會有個 AI 功能咧，令到成件事咧更加快同埋更加豐富嘅。咁我哋一齊嚟睇睇。其實咧，大家入翻嚟呢個 Protea 嘅後台啦。如果你第一次用咧，我哋撳翻工具呢度，跟住我哋撳呢個智能銷售助手，我哋撳設置。咁你第一次用嘅話咧，其實佢已經有個少少嘅教學喺呢度㗎啦。不過咧，我哋可以直接睇翻呢個 WhatsApp number 先。咁我哋咧就可以將自己常用嘅一個 WhatsApp number 咧擺落去，撳連結。咁其實咧，即時咧個系統咧已經會有個 message send 去你個 WhatsApp 嗰度，咁就叫你撳確認連結嘅。我哋撳一撳佢。好，其實咧即刻咧就已經係成功連結咗㗎啦。咁我哋就唔使翻嚟後台都可以㗎啦。咁我哋咧直接就喺個 WhatsApp 嗰度做。其實佢已經有個好少嘅教學咧，去即係教大家㗎啦。有幾張相啦，準備幾張相啦，跟住咧我哋斜動瞄，跟住商品名同埋價錢。咁就可以 create 到個 product 㗎啦。譬如你而家用緊手機啦，咁你就可以對住個商品影一影相，跟住就直接 send 出去 WhatsApp 嗰度咁就得㗎啦。譬如我哋試一次啦，咁我哋咧就斜動瞄，跟住譬如我有個 mouse 要買嘅，咁我就有個 mouse 字啦，記得中間隔一格啊，跟住錢可能60蚊咁樣啦，咁我哋咧俾翻個 mouse 張相佢，咁我哋 send 出去咯喎。嗱，其實咧，我哋 send 咗出去之後咧，即刻咧就會喺個 product list 嗰度咧見到呢隻 mouse 㗎啦。咁大家如果仲有啲 description 啊特別嘢想去即係 edit 翻嘅話，咁當然可以入翻去咧做翻個 edit 啦。咁其實就係咁簡單。但係咧，我哋仲有一個更加強嘅功能嘅，就係當我譬如我示範一次啊，我就打呢個 command 落去。咁呢個咧唔緊要嘅，大家到時咧就可以可能睇翻個 description 啊 YouTube 嘅 description 咧，我哋會有呢度嘅。呢個係一個開關嚟嘅 Auto Attributes。咁我哋咧撳一撳佢試下喎。咁其實會做咩咧？佢就會自動咧可以偵測到個商品個名啦，佢嘅description 應該打啲咩啦，用 AI 去整落去，同埋咧會加啲 hashtag 落去嘅。咁我哋試下咯喎。嗱，咁今次咧我哋就打 new， 跟住咧唔需要打其他嗰啲 description 啊或者名嗰啲㗎啦。咁我哋直接咧就打60蚊。咁今次咧我哋就試下一個 figure 啦，我哋揀個悟空落去。咁我哋睇下會發生咩事咯喎。嗱，你會見到咧佢嘅 AI 生成緊個內容㗎啦。咁其實佢就會 gen 翻，睇下依個咩 product 啦。譬如佢係咩公仔啊，佢係嗱，你見到即刻咧就已經 create 咗個 product 㗎啦。咁啊60蚊，我哋睇下裏邊個效果。嗱，你見佢其實都好準㗎。你見到係一個 figure 啦，咁你裏邊咧會有啲 description 喺度嘅。咁其實如果你話我唔需要話好準確嘅 description 嘅話咧，其實佢都幾準嘅。不過你譬如可以做翻一啲 edit 啊，或者係做翻一啲即係可能你哋鋪頭特別嘅一啲即係資料啊擺翻落去都得嘅。咁但係如果要快嘅話咧，其實直接就已經做到。咁我哋就可以睇翻個後台咧，呢個 product 已經完成咗㗎啦。咁今日嘅教學咧就去到呢度先。咁其實 WhatsApp 咧仲有好多其他更加好嘅功能、更加強嘅功能咧，係將會介紹俾大家嘅。譬如啦，點樣可以用 WhatsApp 咧 send 啲 coupon code 咧，令到一啲買過嘢嘅客人啦，再買多次啦，回購嘅一啲提示啦。又或者係客人咧，佢即係可能佢個 shopping cart 擺咗嘢，但係一整唔 check out 喎，我哋點樣用一啲 coupon code 咧，或者一啲優惠咧去吸引佢即刻 check out 咁樣。咁我哋都有啲 WhatsApp 咧可以 send 俾嗰啲客人咧去做一個即係提示，去令到佢盡快埋單嘅。咁呢個咧就留翻下一次咧，我哋第二個段片咧就會再講㗎啦。咁今日係咁多先，咁多謝大家。